to Istanbul。咁我哋啱啱咧就由 Cappadocia Transport 交通工具咁樣碌到嚟呢個市中心咯。大家如果想搭交通工具咧，最方便咧就係買一張好似地鐵卡咁樣。呢度嘅八達通。我哋頭先咧搭咗 metro 啦，搭咗火車啦，再搭咗呢個 tram。咁呢張卡一張卡就搞掂晒啦。同埋都可以用埋呢張卡嚟搭 ferry 㗎。伊斯坦堡係全世界唯一一個橫跨晒歐洲同亞洲嘅城市，所以你可以朝早去亞洲嗰度食個早餐啦，夜晚再去歐洲嗰邊食個晚飯。我哋住嗰頭隔離就係歐洲嗰邊嘅海港，呢度嘅夜晚超級熱鬧。俾個 tips 大家啦，橋底入邊其實有好多餐廳，但係佢哋通常都係比較貴，而且係做遊客生意嘅。問咗啲 local 之後呢，我哋就嚟咗呢間喺橋側邊嘅餐廳。唔好以為佢係大排檔就睇小佢，其實佢有啲似香港嘅熟食市場。佢側邊就係一個魚檔，啲海鮮好新鮮，不過啲包就硬咗少少啦。我哋嚟到呢個魚市場咁嘅地方，好好食，嗰啲 anchovy 勁新鮮咯，跟住之後咬落去咧，哇，脆卜卜啦，但係入邊咧係好多汁。啲嘢食好食到我哋最後一日都特登翻去再食多次啊！我哋翻嚟呢一個我哋第一晚食過好好食嘅魚嗰間店，呢個就係個魚湯，有啲似芬蘭嗰啲魚湯啊。第二個我哋上次冇嗌到咧，就係呢個 fish 嘅 castle， 應該係佢哋嗰啲啫啫煲咁樣，仲係卜卜脆啊啲嘢。啲魚真係內脆外軟，外脆內軟。Tell you that I love you 100 times a day。 諗起土耳其，第一時間我就會諗起佢哋嘅咖啡。我哋今日就係學點樣整咖啡，同歐洲沖咖啡嘅方法唔同。土耳其咖啡係唔用濾紙，唔用機去壓，而係用一種細嘅銅壺，將磨到好幼嘅咖啡粉加埋熱水同埋糖一齊去煮。最有趣嘅係，以前天氣夠熱，佢哋直接會將啲咖啡會放喺啲熱沙上面慢慢煮，起夠3次泡咧先會倒出嚟。其實飲落真係幾香嘅，不過就會偏苦少少。土耳其嘅咖啡有超過500年嘅歷史，係一個文化遺產。佢唔單止係一杯嘢飲，仲影響咗好多傳統嘅習俗添。例如婚禮會加鹽去考驗男仔係咪真係想娶個女仔。喪禮會煮到特別苦，去表達自己對先人過身嘅痛苦，甚至佢哋會用咖啡渣嚟算命添。喺 Galata Tower， 大家可以嚟呢條街喺度行下。佢哋其實好多條街喺 Galata Tower 附近咧，都係好多 vintage 鋪頭啊，手作嗰啲咧，同埋佢哋都 design 得好靚嗰間鋪頭，行書讀好舒服。哇，好 juicy 啊！呢個 burger， 我哋嗌咗一個叫 triple mushroom burger， 同埋一個叫 juicy burger。哇，好食啊！呢個嗰個肉嗰個扒好好食喎，佢嗰個包咧看到勁脆咯。仲有 soft 嘅手套。係喎，佢開嘅 burger 店咧，全球得3間，有一個喺杜拜啦，一間喺伊斯坦堡同埋 New York。咁我又戴個手套先。不過個 dining experience 係幾特別嘅呢度，因為仲有好多佢自己嘅畫像啊，即係佢哋啲工作人員咧都係着晒啲緊身嘅黑色衫，好似全部都個個好似 short 飛咁樣咁大隻咁樣咯。食完 lunch 咧就嚟到呢一個甜品店叫 Mado， 幾出名，佢連鎖店嚟嘅。We came across 呢一個咁嘅 pudding， 我讀俾大家聽 ：Turkish caramelized milky pudding made with shredded chicken breast。佢又有 banana 喺面啦，有開心果啦，所以我哋就嗌咗一個嚟試，因為完全唔知咩嚟。
You deserve 哇！好得意啊！個感質感係唔知咩事，有啲似 rice pudding。我食唔出有雞胸肉。係咪 typo 啊？咁係咩？佢話係碎咗嘅雞胸肉喎。我點知道碎咗嘅雞胸肉點解會變成咁？但係 OK 㗎，有趣喎，好有 texture 啊，都係所有嘢都係煙煙韌韌。好凍啊！你睇下，我燉佢唔會跌落嚟㗎啦。哇，好 rich 啊個味，好濃咯，係啊，個奶味係勁重咯。係沙廚味。伊斯坦堡周圍都好旺，尤其是呢頭叫 Sisek Passage 嘅地方，一個活化咗嘅歷史遺跡。行到入去可以話係 vintage shopping 嘅天堂啊！周圍都擺滿好多復古嘅飾物啊、衫啊等等。我哋兩個咁中意飲酒，去到一啲新嘅國家都會想睇下佢哋飲酒嘅文化。雖然土耳其係一個穆斯林嘅國家，但係原來佢哋都有種提子嘅喎，仲有幾個酒區添，啲酒就 OK 啦。好墟冚啊！呢度係我去過歐洲最多人嘅城市啊！黐線啊！我以為自己去咗印度。你有去過印度咩？我幻想中嘅印度就係咁啊！我幻想中嘅花展，花展應該密啲咁啊，花展又密啲。喺 Taksim Square 隔離咧就有一個土耳其嘅雙餸飯，呢度就冇楊枝甘露，但係咧就有大嚿羊髀。嗰個牛都好似好吸引喎，嗰個牛。係啊，我會要。你會嗌嗰個好唔好 ？What is the soup？好似 canteen 咁樣。係啊，好呢個 experience 好正啊！ Vejo dominó na esquina e banguelo 呢隻牛嚟喎呢個，哇！我哋最後咧嗌咗10盤嘢食，有羊啦，有牛啦，有呢個超級吸引嘅羊矮瓜，佢有啲似咧嗰啲孜然矮瓜，成嚿矮瓜擺出嚟，然之後有 spinach 同埋湯 tomato 湯，佢個羊好大嚿啊，食落係口嘅，但係就好鬆軟咯佢啲肉。我諗係因為佢喺 Taksim Square 隔離，所以就會比較貴少少，但係應該都好 local 咯呢個食法。 no alto da ladeira, aperitivo e piscina. Enquanto na ondina tem jacaré e capelinha. 大家嚟土耳其一定要試下呢個土耳其嘅冚媽，我哋啱啱就經歷咗呢個有趣嘅3個鐘。一套 SPA 裏邊咧有個嗰個冚媽咧，就係嗰個精髓，即係土耳其先有嘅。Basically 人哋幫你沖涼，但係咧你係喺一塊石板上邊咧趴喺度，好似一條海獅咁。因為咧你咧兩隻手拍埋啦，跟住咧佢咧就會開始幫你捽咯喎，擺勁多泡落去啦，跟住咧就幫你咧摩擦咁喺度擦你，跟住咧就會淋凍水、淋熱水、淋凍水、淋熱水咁樣拍我背脊啦，拍我啲手啦。以為係海鮮咯，因為真係好似一個魚市場上面嗰啲砧板上面，你俾人攤咗上去，跟住佢不斷咁淋水落去，跟住佢就幫你刮嘅時候就喺刮輪咯。而不如佢掹咗前面嗰個褲浪，跟住倒水，跟住再掹你後邊個褲浪。伊斯坦堡真係好多嘢睇，一條片都講唔晒。下一條片我哋就會帶大家去伊斯坦堡嘅市集、清真寺，同埋去食土耳其式嘅煲仔飯。唔想錯過嘅話，就記得 like 我哋條片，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拜拜。